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唔同大家開箱啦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咧，關於爆旋陀螺呢個 layer 咧，就有啲少少嘅發現啦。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如果打開陀螺嘅朋友仔咧，應該一早已經知㗎啦。咁啊，如果 for 啲新手嘅話咧，咁可能咧都會有少少幫到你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每隻陀螺咧都係有3個部件啦，分別係底啦、鐵啦同埋個 layer 嘅。咁我哋拆開睇睇先。係啦，咁咧大家咧可以咧留意一下咧，其實咧每一個 layer 咧呢個位置咧都係有啲鋸齒位嘅，呢啲鋸齒位啦。咁其實係愛嚟做乜嘢嘅咧？最主要咧就係你呢個底座，你試下揾隻手咧咁樣撳開佢咧，咁你就發現咧撳完出嚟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兩邊有個扣位嘅。咁最主要點樣可以扣實成個陀螺咧？就係將呢個扣位撳入去之後扭落去嗰啲鋸齒度，咁可以成隻陀螺咧收緊啦。就主要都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呢變咗嘅關鍵咧，在於就係呢個鋸齒位嘅高低同埋佢嘅多少啦。咁而我哋呢一款陀螺面嘅話咧，咁佢嘅鋸齒位咧就係屬於咧就係唔係算太高嘅。咁點樣分別佢高低咧？其實揾隻手指咧，你試下撳落去咧。如果係好刮手嘅話咧，都已經知高啊定係話低啦。咁而我呢一款嘅陀螺咧，就係呢啲邊咧。就係比較幼一啲嘅，同你普通嗰啲新款陀螺嚟講咧，就有少少分別。咁啊，陣間我都會 show 俾大家睇下咧，新款嘅分別喺邊度。咁呢一個咧係比較咧係容易，即係比較鬆一啲啦。咁如果你扭落去咧，你都會聽到個聲啊，順滑嘅個感覺就係。咁如果係順滑嘅話，咁就咧好容易咧就係鬆啦。咁鬆會點咧？就好容易俾人擊爆啦。咁呢個就係大家都好唔想嘅情況啦。咁變咗咧，你揀 layer 嘅時候咧，咁你又可以喺呢度咧咁啊留意下啦。咁另外又開多隻啦。咁呢隻改造型嘅死神啦，咁我扭開佢。咁其實你一扭咧已經聽到同頭先有分別噶啦。呢個聲係咁樣嘅，而頭先嗰個聲咧係嘛都已經聽到有個分別啦。咁我即管睇下啦。咁啊打開佢。好，咁你可以留意下呢啲鋸齒位啦。咁咧呢個係相對有少少刮手嘅，係啦，相對有少少刮手嘅，同埋呢個邊咧都係屬於比較冇咁闊啦咁樣。咁啊呢一款陀螺亦都係冇咁闊啦。咁摸落去咧係比較刮手嘅，係啦。咁我哋扣落去嘅時候咧，咁個聲音上面咧都已經話到俾你聽咧，佢咧就唔係話咁容易嘅俾人撞散，係啦咁樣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再睇下呢一隻啦，牛牛啦。牛牛咧係呢3款裏邊咧係最扣得緊嘅，扣得實嘅。咁你聽下有聲咯喎，哇係咪即刻唔同啊？嚓嚓聲嘅，好似食緊呢個餅乾咁樣嘅嚓嚓聲嘅。咁你留意下佢嘅鋸齒位啦。咁我打側俾大家睇下咧，咁你就見到啦，哇零舍高嘅，特別高嘅。咁你摸落去嘅時候咧，刮住你隻手咧就係甩皮咁嘅感覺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變咗係可以扣得最緊啦。哇！啲聲3個聲你已經唔同啦，你睇下已經聽到，係啦。咁我然之後咧就講下啲新款陀螺嗱，新款陀螺咧其實個結構上面咧同舊款嗰啲係應該係一樣嘅，係啦。咁啊都係一樣啦。咁但係咧分別咧就在於佢呢個邊位咧係比較粗一啲嘅，即係比較闊一啲嘅嚇，好明顯啦係嘛？係啦，比較闊啲啦。咁咧而呢一隻新買嘅藍毒蛇咧，就係屬於咧比較低齒位㗎啦，即係比較矮一啲個齒位。咁摸落去咧，其實都比較順滑嘅，係啦，比較順滑嘅。咁就意思咧，意味住咧佢咧就容易咧俾人擊爆啦。後來俾大家聽下，嗱，好順㗎。咁其實如果大家你有買嘅話咧，應該都知㗎啦，好容易咧就俾人擊爆嘅。我跟住咧就俾大家睇呢隻新死神啦。咁啊，大家咧應該打積分賽嘅時候咧，我見到大部分嘅小朋友咧都極度中意用呢一隻個面嘅，係啦。咁我又攞開佢俾大家聽下，係啦。嗱，聽個聲咧係比頭先隻毒蛇咧緊好多嘅。咁又睇下大家睇個齒位啦。咁呢個咧係屬於3格齒嚟嘅啫，3格1、2、3咁樣啦。咁你睇下咧，其實佢嘅齒位咧係比頭先毒蛇嗰個係高啲嘅，呢度
見唔見到？咁亦都係會比較刮手啦。咁我哋扣翻落去嘅時候，個聲音上邊咧都係比較緊一啲嘅。好，跟住再睇埋呢一隻白虎啦。咁點解我會 show 咁多隻咧？因為每一隻個齒位嘅高度咧都有唔同嘅。咁我就覺得白虎咧係屬於一隻咧最高齒位而扣得最緊嘅。咁啊，大家睇睇啦。咁啊，白虎啦，因為佢白色嘅關係啦，咁就清楚啦。咁咧佢有3格半啊。咁我哋數下佢咧，1、2、3，呢個半格嚟嘅3格半。而佢頭嗰3格咧非常高同埋極度刮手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可以咧將隻陀螺咧扣得好實嘅，係啦。咁你聽聲咯喎，哇！真係幾實，因為佢扣得實嘅關係咧，你就唔容易將佢打得爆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白虎咧都幾好用嘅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就係咧紫色嘅武神啦，我哋又睇下佢咯。咁武神嘅齒位咧都係屬於高嘅，同埋咧。佢都係扣得比較緊一啲嘅，係啦，睇下聲先，係啦，咁你都聽到咔咔聲落去啦，都好緊嘅。咁即係話其實武神都唔係話咁容易俾人打得爆嘅。咁不過咧，由於佢呢啲印啊刀邊位咧多咧，咁容易俾人勾甩啦。咁所以你打比賽嘅時候咧，咁啊好容易俾人撞爆啦。好，另外再講下咧，其實你每一次買陀螺翻嚟咧，你都會有個盒噶嘛。咁其實咧，你可以唔好咁快掉咗佢住嘅。你可以留意下咧，佢嗰啲每個部件咧嘅唔同嘅性質啊，或者佢嘅功能啊。咁雖然可能唔識日文啦，但係你都可以咧望下嘅。咁你呢一度嘅啱啱買嗰隻藍毒蛇咧，佢其實都有講到咧每一件部件嘅能力啦，同埋咧亦都有講到咧。呢一隻陀螺係屬於邊一個類型啦？咁呢隻屬於係持久型啦。咁另外咧，譬如佢都有介紹咧，你個陀螺點樣去改造，令到佢咧更加好，即係比較轉去另一個形態啦。譬如由呢個持久型嘅，咁就轉一轉個部件咧，就會轉咗做攻擊型啦，咁樣樣嘅。係啦，咁我今日咧就係簡單咁樣攞咗呢個 layer 出嚟同大家傾一傾啦，或者分享下啦。咁如果當你砌陀螺嘅時候咧，咁我可以自己去研究下啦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嘅就分享就咁多啦，拜拜。